今年我同媽咪送俾 Kenson 同妹妹嘅禮物就喺裏邊。當大家以為係無面超人戰隊我啲男仔玩具嘅時候呢，其實你哋估錯啦。依期 Kenson 竟然中意森林家族，點解佢會中意森林家族嘅而家？仲有啲係妹妹嘅禮物嚟嘅，哇咁大一間屋，點解嘅？我哋買咁多森林家族俾佢嘅？好啦，轉頭我哋就會帶佢入嚟揀禮物㗎啦。聖誕節來臨啦，同生日，我而家介紹兩個朋友俾你識，一個就係 Kenson 哥。一個就係妹妹啦，你哋好啊 ！Merry Christmas 啊 ！Merry Christmas！Merry Christmas！ 咁啊聖誕節又來臨啦，咁啊聖誕節又係邊個生日㗎？我係啦 ，Kenson 生日。聖誕。咁你哋估唔估到？估唔估到爸爸媽媽今年送咩聖誕禮物俾你哋咧？估唔到。同生日禮物咧？好啦，咁咧。今年份禮物好大份㗎喎，好特別㗎喎，我先撳掣俾大家聽下先。請入來。哇！入去啦！原來係森林家族，哇！係嘛？Kenson 哥想訪問你，點解你咁中意森林家族嘅？而家依期唔知嚇？因為見到人玩，男仔玩嘅咩？你睇間屋係最大間屋嚟嘅喎，呢個係，同埋幼稚園啦上邊。呢個幼稚園。係啦。呢個咩啊？應該俾女仔玩嘅喎。男女都可以玩嘅。好啦，咁啊，好啦，佢話要出嚟啦。呢個係48號，呢個係61號，呢個64號。好啦，咁啊拎啲禮物出嚟啦，唔該，拎啲禮物出嚟，拎啲禮物出嚟。呢個48號。係啦，好啦，咁啊有呢盒啦。拜拜。好嘢呀！有啦，仲有呢款果，呢盒啦，哇！哇！係啦，好啦，咁我哋排喺聖誕樹度啦。咁你兩個要多謝爸爸同媽咪先，首先。多謝爸爸。係啦，咁我哋就排啦。咁啊，我嚟啦。其實咧，我哋之前已經買咗一盒㗎啦，不過我哋就係餐廳啦。餐廳嚟㗎。咁我哋而家排晒佢先。點解呢個色唔同嘅綠色嘅呢個？因為餐廳啊。係咩？冇擺，搭上去，搭上去。搭。跟住之後，哇！跟住之後，跟住就之後。好高啊！之後。哇！呢個就係你嘅生日同聖誕禮物啦，中唔中意？中意。係啦，好啦，你介紹多次邊啲係生日禮物，邊啲係聖誕禮物？呢個同呢個都係生日禮物，呢幾盒係聖誕禮物。係啦，咁妹妹仲有一盒，呢個都係聖誕。妹妹仲有一盒Peppa Pig嘅聖誕禮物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同森林家族影咗相先。好，係啦，咁啊，今年份禮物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開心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拆啦，拆邊盒先？呢盒先，都拆咗㗎啦。好啦，Kenson生日快樂，拜拜。